上集同大家講咗點解我哋唔可以自私，而且自私同埋自愛嘅能量其實係相差好遠。自私會令到我哋嘅能量變得越嚟越收縮，想要嘅嘢更加容易流走，因為佢係一啲匱乏嘅能量。我哋覺得嗰樣嘢唔夠，佢就會變到越嚟越冇。相反，自愛可以令到我哋更加強大，更加能夠令我哋想要嘅嘢流入我哋嘅生命或者生活入邊。上集同大家舉咗一個例子，如果我哋覺得自己呢一杯水，有人問我哋攞一兩啖飲，我哋其實可能唔想俾啊，因為我哋自己覺得唔夠。相反，如果有1000杯水喺我哋前面，人哋問我哋攞一杯水，我哋可能就會問：夠唔夠飲啊？使唔使要多一兩杯？我哋會好慷慨俾出去，俾完出去仲會好開心。有啲朋友仔就會問啦：咁我真係得一杯水，咁我點樣俾出去啊？咁我真係冇錢冇時間啊嘛，咁我仲點樣俾出去？點樣改善呢個情況呢？我要有嗰啲嘢，我先唔會自私噶嘛。如果我自己都未有嘅話，咁我自己都搞唔掂，我點俾人呢？今集會同大家詳細去講下呢個狀況，同埋都會俾另一個例子，大家對人自私點解會影響自己嘅財務狀況呢？我哋唔好做一個自私嘅人，其實都唔係淨係教科書講嗰啲，我哋要愛人如己啊，對身邊嘅人好好啊，要幫助別人啊，而係當一個人有一啲自私嘅能量，唔肯去付出，唔肯去俾出去嘅時候，呢一種匱乏能量係會影響翻自己嘅。有啲人可能淨係對住伴侶或者係屋企人、朋友自私，最後都會影響到佢哋自己嘅事業、金錢狀況。因為能量場係一個整體嚟嘅，即係冇得話切咗一邊，然之後完全係冇被影響咁樣嘅。當你喺一個領域有一啲唔係太好嘅行為模式嘅話，其實係會好似病毒咁樣蔓延開去。我喺呢度同大家講一個詳細嘅案例啊。有一個 case 咧係一位男士嚟嘅，佢都知咧佢喺感情上邊咧係有一啲狀況，因為佢好唔中意處理同佢嘅一個前女友嘅一啲感情問題。當有一啲問題咧，佢就會選擇冷暴力啦、唔見面啦、唔覆 message 啦、唔去面對，仲會刻意去拉遠佢同呢一個女仔嘅距離。最後就當然係分手啦。其實嗰啲問題咧唔係話一啲好嚴重或者係完全解決唔到嘅嘢嚟㗎。但係佢分手嘅理由咧，佢就同個女仔講可能我唔夠愛你啦，我而家咧都係想將我嘅時間啊同埋我嘅心機啊放喺我嘅發展嘅事業嗰度啊。嗱，表面上聽落咧佢好似好負責任咁樣，因為唔想嘥呢個女仔時間啊嘛。同埋佢自己亦都覺得咧，可能自己唔係真係好愛嗰個女仔，嗰個女仔未必係好適合佢，同埋咧佢亦都係真心覺得想將時間放喺佢嘅事業上邊，唔想拍拖住。喺呢件事上面咧，佢以為佢自己係自愛，因為佢好似嘅守護咗自己嘅界線咁樣。可能個女仔想要佢多啲時間、多啲愛嘅時候，佢就覺得唔得，呢個係咧我嘅界線嚟嘅，我係唔會俾咁多你嘅，因為我要守住我嘅原則，我而家要事業第一啊嘛。深入探索之後咧，其實個真相係佢唔係好願意付出，佢亦都唔想同人有一個更加深嘅關係，因為更加深嘅關係就代表佢嘅付出同埋責任需要更加多，而佢除咗佢自己之外，佢唔想將時間去付出俾第二個人，用唔夠愛或者我個 priority 唔喺拍拖嗰度，佢去咁樣結束關係呢，可能係俾佢自己去承認我嘅溝通能力唔夠好，我冇勇氣去處理一啲感情問題，又或者我冇能力去俾呢個女仔更加好嘅生活，係容易好多嘅。因為唔夠愛好似係一個感覺嘅問題，咁感情冇得勉強啦，所以佢亦都係唔需要自責，但係要承認自己嘅能力不足，又或者佢其實係想事業愛情兩得意嘅話，其實就要去面對成長嘅壓力。但係反而呢一個人，如果佢去面對自己呢一刻做得唔夠好，面對成長嘅壓力，其實係一種自愛啊。所以唔係話我將啲時間放晒喺自己度，唔俾其他人係自愛，唔係呢一種係自私，唔係自愛。因為呢一種亦都係一種收縮嘅能量，佢要去面對嗰個狀況，面對嗰啲問題，要去成長，要去學習先係自愛。佢要學識打翻開隻手，先可以俾啲好嘅嘢入去佢嘅生活或者生命入邊。好得意嘅就係咧，佢同呢個女仔分咗手3年，佢好想好努力去專注去發展嘅事業咧，喺呢3年裏面係冇乜突破，因為嗰件事個能量係一樣嘅。喺大型嘅金融機構入邊做，佢自己嘅能力都唔錯嘅，亦都有自己嘅投資，基本上佢係成日都會有機會賺到錢嘅。但係每一次佢賺咗一筆錢之後咧，
就會用咗喺其他地方嗰度。有試過係投資失誤啦，有試過係合約糾紛啦，甚至佢爸爸媽媽住緊嗰個屋苑嘅大型維修都關咗佢事。所以佢嗰幾年嗰個金錢上邊咧，其實都係打過和。呢啲事咧，其實都係同佢嘅感情模式咧係同一樣嘅。當佢面對關係唔敢深入、唔敢負責，遇到問題就想逃走，但係其實嗰啲問題係會追翻住佢，所以金錢亦都留唔住。有啲人覺得可能咁樣係報應啦，但係其實唔係，又或者可能唔一定啦，只係佢喺感情上邊嗰個模式係一樣啫。佢喺同個女仔分咗手嘅3年咧，即係呢幾年其實佢唔係冇其他嘅關係嘅。佢覺得咧呢啲關係入邊咧，佢都係好自愛，因為佢要將佢自己嘅時間留翻喺發展佢嘅事業嗰度，所以佢喺感情上面咧，淨係揾一啲低成本嘅關係，可能係淨係肉體嘅關係，或者一啲好短期嘅關係，即係唔使付出太多時間、付出太多愛、付出太多金錢嘅關係。佢亦都冇咩責任㗎，佢唔介意嗰啲女伴係點樣睇佢。表面上好似將所有能量留翻喺自己嗰度啦，有自己嘅時間做自己嘢，又唔會俾啲女伴影響到。但係佢喺事業上邊咧，亦都有翻同一個狀況。當佢去傾到一啲金額大嘅交易嘅時候咧，會變得好棘手，通常都搞唔掂。而佢做得到嘅咧，淨係一啲金額細嘅交易，咁樣先可以完成到。其實喺呢一個狀況咧，自愛嘅人咧係會了解到自己真係有啲事情係需要去處理，然後亦都會落手去處理，因為咁樣先可以令到自己成長，令到自己成為一個更加強大嘅人。付出同埋面對問題都一樣會令到自己成長，呢啲都係自愛嘅表現。好啦，我哋翻去一開始講嗰個問題嗰度，如果自己都係得個一杯水，咁點樣俾人呢？嗰個解決方法唔係我哋要諗將嗰一杯水俾人或者唔俾人，而係我哋要去諗點樣令到大家有足夠嘅水飲。我哋要去揾個水源，即係呢件事要對大家都好嘅。我哋首先要諗清楚，有時我哋覺得有一啲嘢唔夠，究竟係我哋真係唔夠啊，定係我哋驚唔夠先？有啲人可能覺得我幫咗人，我少咗啲時間，少咗啲 me time， 少咗啲精力，咁係有啲情況可能你真係少咗2個鐘，係咪真係少咗2個鐘你真係會變到好唔夠時間用呢？可能有啲狀況係有一日你真係趕緊嘢，你真係冇2個鐘嘅，但係係唔係每一日你都唔會有嗰2個鐘？係咪冇例外？係咪一定要去計較？如果有1-2日瞓少咗2個鐘，對於你嚟講係咪真係咁接受唔到先？如果我哋要改變嗰個能量，我哋首先自己要肯喐啊！如果你話我個杯水咧越嚟越少咧，我都冇所謂啊，總之我淨係要揸實佢就得噶啦。咁你唔介意就冇所謂啦。但係如果你相信你只要喐下你嘅能量，你就會有多幾杯水嘅話，你會唔會真係1個禮拜都揾唔到嗰幾個鐘先？我哋要知道，我哋同任何人去做一啲嘢，即係有能量嘅交流，攞翻嚟通常都唔係淨係一杯水，係因為我哋要咁樣做，我哋先有機會一次過攞幾支甚至幾十支水翻嚟。大家要一齊去進步，一齊好，先有機會解決到水源嗰個問題。到時咧，你就唔係淨係望住嗰一杯水裏面有幾多啖水噶啦。但係我哋首先要去付出，要去行嗰一步先。好似上集嗰個例子咁，可能阿老公會覺得，喂，我係咪真係一定要去捲入我老婆同我媽嗰個爭鬥嗰度啊？其實明明嗰2位女士認識就係因為你呢個男人，但係你係咪覺得要去負起個責任，去調解，去揾個出路，你都唔夠膽面對先？我哋要夠膽去處理一啲問題啊！即使我哋未必完全知道晒係點樣做，又或者個結果係點，亦都有機會有啲時間係令到自己都捲咗入去，然之後經歷一段都難嘅時間㗎。但係我哋要做咯，就算我哋未必即刻見到個結果，我哋都總係會有一啲學習同埋得着㗎。呢一啲去面對、去負責任、去承擔，亦都係自愛嘅表現。有好多人就係驚話蝕底咗啊，我收唔翻啊，甚至我擺咗自己入去一個好難處理嘅局面嗰度，所以先會變得自私。但係如果你可以改變到你自己嘅諗法，你去明白到唔自私、唔去攬實呢一杯水嘅呢一個動作係可以幫到你幾多嘅話，你就可以改變到噶啦。只要我哋調翻轉頭嚟諗，你就知道而家呢一種嘅自私係唔值得噶，因為長遠嘅能量封閉，蝕底嗰個只會係自己。有好多嘢咧係我哋自己做個框框出嚟去框住自己，尤其是係啲時間啊、感受上面嘅嘢。有啲嘢，譬如可能係時間啦，我哋未必係完全冇噶，而係我哋個 priority 可能完全留晒俾自己。
我哋去面對一啲事情嘅時候，將舒服嘅 priority 俾晒自己，係啱嘅。我哋每個人都應該要照顧到自己嘅需要同埋感受，但係有時我哋都需要有啲智慧去睇下嗰件事，究竟係我哋真係照顧自己啊，定係完全唔願意俾出去？嗱，如果我哋要改變呢個狀況，譬如我哋覺得嗰樣嘢係我哋冇，即係例如錢咁樣先算啦。如果我哋冇錢，咁好直接啦，點樣去付出呢？我哋去做其他嘢啦，因為嗰個單位其實係幾樣嘢：錢、時間、愛。譬如你冇好多錢去俾阿爸阿媽嘅，咁你有時間，你有愛啊嘛。你同佢哋一齊嘅時候，唔係話個軀殼留喺屋企就係陪佢哋，你真係要付出你嘅精神同埋你嘅愛去同佢哋相處，用個心去同佢哋傾偈，好好咁樣了解佢哋，做多啲家務咯，陪佢哋買餸咯。對住伴侶都係一樣噶。嗰一條我哋覺得係維護緊自己嘅利益嘅界線，究竟嗰條線係你嘅核心需要啊，定係你自己顧住你自己嘅短期利益同埋喜好所設定嘅非核心需要嘅界線呢？非核心偏好嗰條線呢，可以調整嘅，調整咗之後有機會令到大家一齊好，因為你同你嘅伴侶係同一個 team 嚟噶嘛，你身邊嗰個人好，你都會好噶，因為相近嘅人能量係會互相影響大家，你身邊嘅人能量唔好，你都冇得獨善其身噶。有啲朋友話：喂，如果我真係冇錢冇時間，咁點算啊？呢個狀況呢，有機會可以係短期，因為有啲朋友仔喺度打拼階段中啊嘛。但係如果你係幾年都冇錢冇時間嘅話呢，你要去細心睇下你而家自己做緊嘅嘢，究竟係發生乜嘢事，點解會幾年都冇錢冇時間？通常努力打拼中嘅朋友，即使唔係有最多嘅錢、最多嘅時間，但係唔會完全冇㗎。呢啲係因為你非核心偏好嗰一條線，令到你覺得冇錢冇時間去付出俾其他人啫。我希望咧，大家睇完呢兩集之後咧，對究竟我哋係自私定自愛，攬住個杯水定係一齊去揾一啲新嘅水源，呢啲概念有所改觀。其實講真，真心要去成長，成為一個強大嘅人，去付出，去對人哋好，呢件事係唔會學唔識㗎。當我哋想改變、想做得好，我哋就會做到㗎啦。願意對其他人好，願意付出，願意成長學習，即使個過程唔係最舒服，但係咁樣先係真正嘅自愛，咁樣先會令到我哋變得更加強大。今集講住咁多先，走之前記住 CLSS，拜拜。